今晚整豉汁炒蜆、豆豉、蒜頭、洋葱、青椒，過嚟整下色水嘅啫嚇，點下啲汁食下都幾好嘅。咁啊，點解要落去呢？我尋日去完長洲食嗰個豉汁炒蜆，佢係有依類洋葱同埋青椒，我咪跟佢咯嚇。好，首先搞咗啲蜆先，咁呢就要去吐沙呢，就好多種方法嘅話，有啲係鹽水，有啲係溫水，咁呢就有啲啊擺支生鏽鐵釘咁樣，咁呢據聞呢最有效率嘅方法呢就係熬佢啊，熬佢，咁啊落少少水啊，係咁熬佢。熬佢幾耐呢？分零2分鐘到啦。手攰啊，唔知有冇1分鐘呢？算啦，睇下先。哇！睇見得嚇人啊！咁呢個方法呢就唔係齋講嘅，咁曾經呢就有啲小學生呢攞依個嚟做實驗啊，做咗實驗睇下係咪真係得，咁佢都有發覺話咁樣都吐好多沙出嚟。不過你唔好見啲水咁濁，未必係沙嚟嘅，可能佢黐喺個殼嗰啲嘢嚟嘅。睇落去好似幾有效啊！咁啊，再沖下去啦。咁啊，洗完啦。跟住個青椒呢，就用一半呢，你可以用晒嘅，冇乜所謂嘅，唔用都得。即係有啲色水好睇啲咁解啫。如果加埋紅椒啊，仲好睇。洋葱啊又要少少啦，一半啦。咁整埋啲蒜蓉。豆豉啊，其實唔使太多嘅，咁多咧應該夠嘅。當然咧都係你中意落幾多落幾多，我落咁多啦。沖乾淨佢之後咧，研下佢，你中意揾個刀尾研又得，總之研下佢啦嚇。剁下佢都得㗎嘛。咁啊，有啲爛咗，有啲未爛，唔緊要嘅，一粒粒都唔緊要。好 ，OK 㗎啦。咁呢啲豆豉啊，有少少鹹鹹地嘅，加翻少少糖去，撈佢。你話唔加得唔得？而家唔加都得嘅，一陣間就加咯，即係調味有陣時加都得嘅，冇乜所謂。一陣間都要打翻個芡嘅，你食啲豉汁炒蜆咧，有啲結結地啊嘛。咁啲蜆咧就首先就烚一烚佢先，烚到開口先啊。咁你話就咁炒得唔得嘅？冇話唔得嘅，都得嘅。烚到開蓋啊！唔開口嗰啲啊真係死啊，可以揀翻出嚟啊。好啦，咁啊開蓋，熄火，隔咗啲水。好，煮得。爆下啲洋葱，爆下啲蒜粒，啲豆豉。
好，搞掂，爆到咁上下咧，落埋啲蜆落去。咁你話夠唔夠味咧？應該唔夠嘅，起碼加翻啲豉油或者蠔油啦嚇。我會加啲蠔油嘅，加啲蠔油咧就順便咧就打埋個芡就啱啦。因為你食炒蜆咧，梗係有啲汁噶嘛，張住啊。咁你話熟未咧？根據中國人嘅標準咧，就一開蓋就熟噶啦嚇。試下味先。最後咧可以拉少少酒。唔中意酒香可以唔好落嚇，咁啊香少少。咁啊，搞掂起得。